蘭子啊，今期小蘭子咧就嚟到雅居樂御龍山呢個社區，為大家推介一套咧係3房1衛全新裝修未入住過嘅。咁御龍山佢呢個社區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佢係分咗好多期開售嘅。咁我哋依家身處嘅呢一個區咧係叫做雅居樂星耀第一期噶吓。咁齋星耀咧佢都分咗3期噶啦。咁咧，我哋置身依家呢個小區位置中央啦。咁我哋一出門口咧，就有我哋一個田大媽啦、麵包房啦、生活超市啦，仲有我哋嘅一個藥房嘅。咁茶餐廳啊、中餐、西餐都係有嘅。咁一出小區門口，步行大概5分鐘咧，就到咧我哋一個直通巴嘅上落站點嘅，即係港珠澳直通巴嗰個上落點嘅。每日咧佢係有8班車，最早班車係8點鐘發車嘅。咁如果係由御龍山呢個社區翻到我哋三鄉嘅中心位，即係比如順昌片區大潤發片區嘅話，大概車程係10分鐘就 OK 噶啦。咁由御龍山呢個社區咧去到我哋中山市東區嘅話，大概係17分鐘就 OK 嘅。喺呢個社區翻到港珠澳口岸咧，大概係35分鐘就 OK 噶啦。所以咧，成個小區嚟講嘅話，佢所在個位置嘅話，係交通方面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成個小區咧，佢個綠化率嘅話，大概35啦。咁佢配有兒童設施啦、老人活動中心啦，或者係乒乓球台啊，或者係一啲嘅休閒設施都係配有噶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咧，即刻上去睇房咧。好嘅，咁依家嚟到單位所在樓層啦。咁我哋一出 lift 咧，就係我哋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單位嚟噶。咁咧防火實木門咧就係一個交收標準嚟噶啦。咁呢個門咧係向外開嘅，咁樣咧可以節省咗成1個平方咁上下嚟俾你做開門嘅，所以咧呢隻設計非常之 OK 呵。咁一入嚟咧就係一排到頂嘅鞋櫃啦，上下2排噶。咁你中間呢個位置咧放啲包包、鎖匙或者電話都 OK 嘅。咁下邊呢個設計咧就好人性化啦。嗱，你咁樣放鞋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自己噶吓。再入嚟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呢個開放式廚房嘅話係非常之闊落，因為佢利用咗呢個係原先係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呢度又係有幅牆嘅，佢就 book 咗呢個位置，就變得成個廚房嘅開間係非常之大，亦都有採光面啦。咁樣咧，成個廚房個採光咧係非常之 OK 噶吓。咁佢呢度都做晒洗手台啦，同埋一啲收納櫃上下2排都做好晒嘅。你到時就添置下一個抽油煙機啦，同埋煮食爐座同埋消毒櫃就 OK 啦。咁呢邊呢個設計咧，亦都係搭配得非常之溫馨嘅。咁咧做咗一個吧台咁樣嘅設計啦。咁你到時可以喺呢度做一啲輕食，或者咧喺度飲下咖啡或者飲下酒都非常之有色調嘅。咁咧成間屋咧佢就係相當於係比較新穎一個裝修啦，包括佢用呢隻地磚咧都係暖色少少嘅，所以睇起身咧成間屋係非常之溫馨嘅，即係非常之適合度假使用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餐台位置，餐台嘅話佢依家擺咗一個4人餐台嘅，事實上嚟講，如果係再擺大啲都 OK， 因為呢個位置都係足夠寬落。咁再翻嚟咧，我哋就係呢個客廳位置啦，佢依家就放咗一個簡單版嘅，大概係3米長嘅一個梳化啦，同埋我哋一個茶几同埋一個地櫃，跟住呢邊咧就擺電視。你有冇發現咧？我哋呢個廳咧係睇起身係好通透咧。你睇唔睇到上面係一個天花咧係一個無主燈設計嚟嘅，亦都係今年嚟講係比較一個新穎嘅設計啦。咁樣咧個天花亦都唔會話驚有床灰啦，或者亦都唔需要裝嗰個主燈，或者去再裝一嚿燈喺呢度，咁樣睇起身個樓底咧好壓抑咯。咁呢兩邊咧，你到時可以擺一啲儲物櫃啦，或者將我哋個落地
冷氣都 OK 嘅。咁呢邊一個朝向咧係朝南嘅朝向嚟嘅喎。咁咧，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屋呢個趟門嘅話，你可以直接將呢個打咗出邊做一個風窗。咁咧，你成個廳嘅開間就會更加之大嘅啦。咁咧，佢都係一個朝南嘅景觀嚟嘅，好明顯我哋呢個下晝都可以曬到少少太陽嘅。咁咧，望出去嘅話，暫時嚟講嘅話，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金色嗰兩個係一個河邊嘅景觀啦，同埋對面呢片嘅話係有我哋一個三鄉一個汽車練習場嘅景觀。呢個地方咧係唔會再起樓噶啦，所以咧樓間佢個開間咧都係比較開揚嘅。咁翻嚟呢個位置咧，佢預留咗有一個洗衣機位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冷熱水管嘅熱水器個位置嘅。咁你到時可以呢度做翻個櫃封起身都好靚仔嘅吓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先，佢咧就係三房一衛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先。第一間客房嘅話，大概係12個方咯，亦都係朝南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亦都帶到我哋一個飄窗啦。咁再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位啦。咁我哋呢個工位咧大概係3個平方左右啦。跟住咧呢度淋浴區嘅話，就算你大隻都唔會壓迫嘅，因為佢咁樣都 OK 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有馬桶啦、洗手盆啦、鏡面櫃都做好晒噶啦。咁再翻嚟我哋第二間客房先。第二間客房咧，相對嚟講可能會細翻少少，大概10個方嘅。但係咧，佢有一個 L 型一個飄窗嘅，所以咧到時你可以利用埋呢個飄窗個位做一個榻米嘅床都 OK 嘅。咁我哋個採光面咧都係朝南嘅，所以每一間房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光猛嘅。咁再翻嚟我哋最大一間房，第3間房。呢間房嘅話就大概係16個方左右啦。咁你擺1.8米床，跟住咧兩邊床頭櫃、衣櫃，咁3邊落床係冇問題。當然我哋亦都有一個大嘅落地飄窗啦。呢個飄窗個位置大概60公分係足夠有嘅。咁佢個朝向咧亦都係向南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樣咧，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係大裝修啦，即係帶呢隻標裝出售嘅。咁樣咧，你就相當於係就添置一啲私人物品啦，同埋床啦。其實床嘅話係非常之有風水學嘅，好多人買屋咧都唔會要人哋嘅床嘅，所以咧到時可以買翻自己中意嘅，即係自己瞓開點樣嘅軟硬程度嘅床入嚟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咧呢個單位咧係96平方，依家個售價咧係698000，首付嘅話大概係6萬蚊，月供嘅話2000零蚊就 OK 噶啦，即係佢基本上係可以做到咗拎包入住噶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隻單位嘅話，或者你都中意呢隻裝修嘅話，歡迎聯繫我哋客服小姐姐啦。咁我就到時帶你實地睇房嘅。咁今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